好味嘅辣煮嫩豆腐脆肉瓜湯。今日我係用黃脆肉瓜嘅，呢個湯好好味啊，又可以撈飯，又簡單。唔想食飯嘅時候呢，咁寡呢，就可以煮啲下呢個湯咯，超級美味。今日就係買咗一個咁嘅脆肉瓜，買兩個，跟住呢，有一半就煲咗嗰個韓式辣湯啦，跟住呢個呢，就係脆肉瓜絲煎雞蛋餅。燒紅咗個鑊啦，跟住將啲脆肉瓜蛋擺落去啦，擺晒落去就得㗎啦。咁咪慢慢火咯，跟住就慢慢煎，鋪平佢。好似韭菜炒蛋咁簡單，葱花炒蛋咁簡單，就係呢個脆肉瓜絲炒雞蛋啦，好好送飯㗎。今日食飯啦，呢個就係湯啦、炒蛋啦，仲有辣煮鹹魚同埋之前做咗嘅咖喱雞。開飯啦，我哋，拜拜。